好多嘅長期病患者咧，生理上受到疾病嘅煎熬咧，心理上咧亦都受到情緒嘅困擾喎。如此咁反覆落去咧，令到病情更加惡化。但係聽講話咧，有一種叫做催眠治療咧，可以幫到佢哋舒解一個情緒嘅。今日我得專咧請嚟咧就係臨床心理治療師黎惠美小姐同大家講解一下。多謝黎小姐，多謝晒你。長期病患者嘅情緒係咪波動得好緊要嘅咧？係長期病患者咧，一般咧係比較其他病患咧係容易有情緒波動嘅，因為咧佢哋要長時間接受治療啦，亦都有啲係無止境嘅治療，咁所以佢哋容易引起佢哋波動，心情咧亦都會特別差嘅。邊一類嘅長期病患係特別嚴重咧，或者有啲特別嘅唔同嘅睇法咧？其實咧就我哋發現咧，糖尿病嘅病人咧係比較容易出現情緒困擾同埋波動嘅。咁因為咧就人體裏邊機能嘅胰島素如果不足嘅話咧，就會導致人係容易發脾氣啦，影響佢嘅情緒啦，咁令到佢哋可能係好疲倦啊，難以集中精神。咁而一般嘅糖尿病患者咧，都會有胰島素不足嘅情況出現嘅。但係如果去到咁嘅情況，嗰啲行徑會唔會慢慢有啲好負面嘅情況出現啊？係啊，會啊，因為咧就如果係不停維持喺呢一個心理狀態啦，呢個情緒不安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就係好容易出現一啲負面嘅感覺同埋思想啦。咁譬如佢哋可能會覺得，佢自己係家人嘅包袱啦，包括係經濟上啊，或者係精神上啊嚇。咁而佢哋會覺得無助啦。咁甚至咧有部分病人咧就逃避啊，即係唔想面對佢自己嘅疾病。有一部分病人甚至咧係有自毀嘅行徑嘅。咁再繼續呢一啲咁嘅負面思想同埋行為之後咧，就會令到佢哋行動上亦都會有負面嘅影響啦。譬如佢哋會唔去睇醫生啦，唔食藥啦。咁甚至有啲人咧就係會食，譬如好似糖尿病嘅病人咧，佢哋會食一啲食物係對佢嘅病咧係會有害嘅，係咁會令到佢病情咧就惡化嘅。但係你講到呢一度咧，我覺得咧，即係基本上咧，佢哋埋藏喺嗰個心底裏邊有好多嘢冇舒展出嚟嘅咯喎。咁係咪透過呢個催眠治療可以幫到佢哋嘅咧？其實咧，佢哋心裏邊咧好多時咧，我哋好多人都係嘅，積壓咗好多情緒喺個思想裏邊，係好多時係唔識得去釋放咯。咁透過催眠治療，我哋可以幫佢釋放情緒，令到佢呢個心情咧就會好啲，減少佢不安。既然係咁，我哋不如借呢個機會同大家示範一下咩叫催眠治療啦。我應該點樣做咧？初下。通常咧我哋嘅病人見我哋嘅時候，我哋首先係會同佢傾下偈啦，了解一下佢個人嘅歷史，咁知道佢嘅背景，特別係童年嘅背景或者係家庭嘅經歷啊之類嘅嘢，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解釋俾佢聽咩係催眠啦，催眠係感覺會係點啦，同埋一般人對催眠嘅誤解等佢放心之下咧，咁我哋就會開始做一個催眠嘅咁催眠咧，我哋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就有一個導入啦咁以前咧就呢度有個陀錶以前嘅治療師咧就會用一個陀錶啦咁就帶呢個病人係進入呢個。我都試過，好似完全將我整暈咁就咁啊暈咗咁滯。其實佢個目的咧係希望病人可以集中精神喺呢一段裏邊。咁但係其實而家咧我哋就唔會用陀錶做導入㗎啦。咁用咩方法咧？我哋係用語言用簡單嘅語言帶病人去一個好舒適嘅放鬆狀態。咁我可以示範一個比較簡單嘅放鬆狀態啦。咁然之後咧就睇一睇個程序係咁樣嘅。好，請開始。係啦，OK。放鬆，你 hold 住幾秒係啦。當你呼氣嘅時候，匿埋雙眼，將身體嘅壓力完全消除。係咯，你做得好好。而家我想你放鬆眼睛同埋眼睛周圍嘅肌肉。係啦，放鬆到佢唔能夠張開。係啦，當你好肯定已經去到一個放鬆狀態而唔能夠張開嘅話，我想你嘗試一下，睇下係咪真係唔能夠張開。係啦，唔使試啦，做得好好。而家你眼睛嘅放鬆狀態就係我想你身體其他位置都要有嘅放鬆狀態。而家就想將呢個放鬆狀態由你眼、頭頂一路帶到身體其他部分，係啦，去到腳趾公，係啦，由頭到腳咁，感覺到呢個完全放鬆嘅感覺。係啦，俾自己感覺到好似俾一塊氈咁樣，一塊好暖嘅氈冚住，好暖、好舒服、好放鬆。而家我想測試一下你個放鬆狀態，我想你將注意力集中喺你雙腳，你嘅雙腳感覺到好重、好重，而你嘅雙腳都感覺到越嚟越放鬆。等一陣我會由1數到3，當我數到3嘅時候，你就會發現你唔能夠提起你嘅雙腳。1、2、3。黎小姐，呢個可以幫到啲病人做啲咩咧？繼續喺呢個放鬆狀態其實咧就呢一個係一個放鬆嘅狀態啦，令到佢進入咗一個好舒適嘅狀態。喺呢個狀態裏邊咧，我哋可以幫我哋潛意識溝通嘅，咁係可以揾翻問題嘅根源，解決佢而家嘅問題。咁如果喺呢個過程裏邊突然間有個爆發情緒嘅過程裏邊，我哋點樣去克服佢咧？
其實咧就當情緒爆發嘅時候咧，就我哋會其實係帶病人去面對嗰件事件，將喺嗰件事件而引嚟嘅負面情緒咧，就好似骨牌咁樣釋放咗佢。會唔會話喊啊、大嗌咁啊？佢哋會嘅，都其實情緒爆發同埋喊呢一個情況咧，喺催眠治療嘅期間咧係經常發生嘅，亦都係正常嘅嚇。咁因為當佢抒發咗出嚟嘅時候咧，佢嘅心情亦都會好好多。不過總之無論如何，大家有咩問題咧，都係請教你醫生最好啦。今日多謝晒黎小姐，多謝晒你。